咁邊個決定語言定係方言嘅咧？係唔係聯合國咧？咪聯合國咯，唔係，即係其實唔係啦。方言語言呢一個大家都拗得好勁啦，即係有時啲人會用聽得明呢一個標準咯，即係兩個人講嘢之間，佢係咪可以互相咁樣理解咧？如果可以，就話佢係方言；如果唔可以，就話佢係語言。咁呢個係比較常見嘅一個分法咯，係嘛？係比較常見，即係我而家同你傾到偈，咁我即係以色列就係講緊三苗話嘅一個方言，係咪咁啊？又未去到咁樣嘅，即係我哋係講緊同一個語言啦，起碼係啊，我哋講緊我哋係咪講緊唔同嘅方言咧？咁就再可以再討論。係啊，咁但係問題就係咧，即係大家好似普遍對於方言同語言呢兩個 term 嘅理解都同語言學家好唔同啊！即係大家心目中方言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唔係正式錄用嘅語言，係啦。即係次等啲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地位冇咁高嘅，難登大雅之堂嘅，就唔可以喺正式場合用嘅。係佢只係啲方言啫，咁樣。有時你數自己識幾多個語言都唔會數咯。係啊，我都見過好多啲識好多語言嘅人咧，喺度數自己識咩語言咧，都會 skip 晒自己啲方言咁樣嘅。你睇翻方言個定義咧，即係佢地方嘅語言啊嘛，其實呢個詞係幾有用嘅。你愛嚟分可能中國咁樣唔同嘅地區講唔同嘅話，其實係有用嘅 term。英文 dialect 都係一個好有用嘅 term。咁但係因為冇好多文化嘅演變啊、政治嘅因素啊，令到呢啲 term 變咗做一啲愛嚟貶低人嘅用語，所以就變咗好似係咯，好難用咯，變咗。咁呢度有幾個問題，就係 dialect 同埋方言啦。第一就係咪一個即係對等嘅概念咧？有啲情況下呢個本身已經係問題。有啲情況下又係好似有少少唔同嘅喎。你用嗰個語境又係有啲唔同嘅喎。即係方言通常就係話你一個國家跟住就有唔同嘅地方，唔同地方就有唔同方言咁樣樣。咁但係 dialect 你就係話即係佢有個係啦，個國家自己有個國家嘅語言，有國語。咁下邊嗰啲就係方言啦。咁即係可能少數民族嗰啲唔同語系嘅方言，可能都係一啲方言嚟嘅喎。咁樣，係啦，有啲人可以咁講噶嘛。咁但係 dialect 就係話我真係要同源嘅，可能喺隔離嘅好近嘅，咁嗰啲叫 dialect 啦。咁樣，咁仲有即係另一樣嘢就係即係譬如話中國呢個情況之下啦，你嘅國語唔會唔係方言，即係佢都係一個方言。係同一個，如果你用某一個定義嘅方言，即係地方嘅語言咁樣，或者係 dialect， 或者即係總之個語系裏邊嘅分支咁樣嚟睇，咁其實普通話即係官話都係其中一個分支。咁在座各位都係方言。係啊，笑什麼你都係講方言，係咪？咁所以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方言有一個係高少少嘅地位。咁所以唔可以就話你講方言就唔啱，因為其實啲人講官話都係講緊方言。我諗起咩咧？就係呢個天主教咧，教宗咧其實都係一個樞機嚟嘅。佢唔係樞機咯，即係佢係一個有特別地位嘅樞機。佢只不過多咗個 title 啫，多咗頂帽啫咁樣。係啊，多頂帽，冇錯，就換咗件衫。但係佢都係一個樞機，即係所以就國語。你任何官方語言都好，佢本身都係所謂一個 dialect 或者一個方言，兩樣都係啱㗎咯。不過乜嘢情況先至由 dialect 變做 language 或者由方言變做語言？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好唔係語言學家有興趣嘅嘢，即係唔係話直接有興趣咯，係一啲社會化嘅，係一啲社會嘅問題嚟㗎咯。唔同嘅社會可能佢會對語言嘅觀念有唔同啦。可能政治原因啊、文化原因啊，就會有唔同嘅講法咯。係。咁語言學對於咩有興趣咧？可以睇翻我哋第17、18集啊，嗰陣時講緊呢個方言連續體啦，同埋我哋揾咗方言學家上嚟啦。之後佢第59集都有再翻嚟講方言學嘅，真係，即係佢真係專係研究咩係方言嗰類型嘅嘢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喺上個月咧9月嗰陣時咧，都同好青年荼毒室嘅 Alex 咧做過一個即係聯播嘅 live 啦，即係
好青年荼毒室同埋我哋呢邊嘅 Patreon 咧，都係可以重溫翻嘅。咁我哋喺中間咧都有講過咧方言同語言呢個問題嘅。所以咧想聽嘅話咧，我哋而家 Patreon 上面已經有噶啦，我哋 po 咗上嚟，好似冇人睇喎嗰條，因為太長，好長啊， 3個鐘啊，係啊，太長，所以 po 咗出嚟都未有人有時間走去聽翻，其實一見到3個鐘就驚咗啦，可能咁，但係如果想足本聽翻咧，係已經有得聽噶，只要成為我哋嘅會員就有噶啦。